咁我哋咧呢個盤咧，老細講咗啦，係8萬蚊，8萬啊！即係我哋唔講啲套路，就實打實嘅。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Nico。咁自從咧就上條片發布之後咧，其實好多粉絲就都係支持我繼續行落去嘅。咁我今時今日咧就嚟到坦洲第二個盤，即係都係港人至愛三大天王之一嘅中澳春城啊！呢個板塊咧就屬於坦洲嘅坦南板塊啊。咁佢呢一邊咧係最靠近珠海嘅嚇。呢一板塊嘅商圈咧叫咩咧？叫優城百貨商圈啊。其實成個坦洲你大家去分開兩大商圈，一個咧叫優城百貨，第二個咧就合盛百貨。咁我上一條片咧拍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坦北合盛百貨商圈嚇。咁而家我哋望到咧，中澳春城係一個好成熟嘅樓盤嚟嘅。咁大家望到咧嗱，呢一帶嘅入住率啊，其實好高嘅。呢個盤咧前後咧已經有差唔多接近17年嘅歷史㗎啦。佢08年開始開發第一期，全程7期啊，咁已經係賣咗5期㗎啦，剩翻2期啊。咁而家你賣緊咧係最新5期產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6期未開發嘅，咁後續都會有。咁如果講價錢嚟講，呢個盤係三大天王啊，講坦南片嗰三大天王咧係最平，性價比最高嘅。點解咧？佢殺率咧係高達100幾嘅啊，即係殺率好高。第二個咧，佢呢個盤咧嗰個格局嚟講，等陣帶大家上去望望，即係好靚嘅。咁啊，今日咧呢個咧亦都係帶住好大嘅誠意同福利，同大家傾下。咁我哋咧呢個盤咧，老細講咗啦，係8萬蚊，8萬啊！即係我哋唔講啲套路，即係實打實嘅。嗱，中澳春城咧就其實一直以嚟咧，點解好多香港人都比較關注嘅樓盤啊？第一個咧係佢真係好成熟，因為佢有時間長，啱啱講過啦，唔驚為爛尾樓啊嘛，大家唔怕為買到爛尾樓啊嘛。第二個咧交通咧係比較方便啲嘅，從呢度咧去優城百貨，如果你行路嘅話就10分鐘，如果你搭車嘅話就唔使講啦，幾分鐘絕對到㗎啦，轉個彎就到㗎啦。咁優城百貨咧就食喝玩樂係齊晒嘅，你睇戲乜都得㗎啦。咁第二個如果中意夜市夜街嘅話咧，可以從呢度可以去隔離嘅創益文化園都有食有玩夜景係好靚嘅。咁甚至乎大家都眾所周知嘅14村好出名嘅。咁14村從呢度過去咧都係大概係5-6分鐘到嘅啫。咁如果你係想去珠海嘅最大嘅商圈叫華發商都咁你打部車過去10零分鐘就會到㗎啦。咁如果你返香港嘅情況下咧，你中意喺關口過關嘅話咧，你可以行港珠澳大橋。等從呢度港珠澳大橋咧就係20分鐘嘅車程啊。咁如果有啲業主咧可能話，喂，咁我想返香港太子嘅荃灣啊，咁點算咧？咁呢個盤嘅門口咧，亦都有直通巴係返到太子荃灣呢啲地方。咁一張飛嘅業主嘅飛係130蚊人仔一張。咁呢個盤咧一路以嚟講咧，優點係有㗎嘛。咁所有盤都好，係冇可能十全十美嘅。咁中澳春城嚟講咧，佢都有缺點嘅。咁佢嘅缺點咧就其實缺點就唔好多嘅啫。所以點解咁多人會選擇？咁啊，今日 Nico 就同你講講呢個盤嘅缺點。咁呢個盤咧，第一個咧，佢目前嚟講咧就仲有其他樓盤要開發，即係仲有第6期要開發㗎嘛。咁開發情況下會建築會起樓，咁可能到時收樓時候咧會少少影響咧，就係話會嘈少少，因為你人哋係揼緊啊嘛。咁你住喺呢度肯定有少少干擾嘅。咁第二個咧，你呢度咧嗰個樓齡咧，即係我講係講1期、2期、3期、4期呢啲等等啲產品因為有17年嘅樓齡㗎，所以咧佢嘅園林嚟講咧係比較落後少少嘅，即係可能去到係6-7年之前嘅產品咯。咁你話而家嘅好多園林咧就好新穎嘅設計咧，亦都好有新意嘅。你去睇呢個園林咧，都係呢舊年到而家先新整嘅啫。其實呢個園林係好過之前嗰啲舊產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處嚟嘅。呢邊好多業主咧就覺得咧呢個盤嚟講咧殺率好高，即係好似而家你望到嘅。等一陣我帶你去睇睇啦。咁而家啲產品嚟講咧，其實都係好實用嘅，格局亦都係對比其他嘅產品嚟講係有優勢嘅。咁我哋等一陣一齊去睇，廢話唔多講Go！嗱，我哋而家咧嚟到40棟嘅樣板間位置咁40棟而家係已經係賣得好多，七七八八㗎啦。咁係清水樓交付嘅佢唔帶裝修你見到咧係開發商設計出嚟嘅創意樣板間等陣我同你解釋係點樣嘅先咁呢個戶型咧，大家望望104方，咁佢係3房2廳2衛好闊好大嘅咁我哋入去望下先。咁門口咧呢個位置門一嚟之後咧
就係呢個門。咁呢個門咧，到時開發商會俾翻門嚟㗎啦。咁一般咧，到時都係清水。如果買40棟係清水嚇，如果買隔離嘅41棟咧，就全部係帶裝修嘅。咁咪帶裝修係點用咧？等陣會同你講下。咁我入嚟之後咧，我哋望下入嚟嘅左手邊咧係一個廚房位置。咁成個廚房嚟講咧係 U 字形嘅設計啊，佢係咁嘅設計㗎嚇。咁呢個位置咧，到時咧如果係交俾你嘅時候咧，呢個有一個通門嘅，一個通門嘅。咁嘅廚房係封閉嘅嚇，因為佢係開發商做到個開放式廚房。咁廚房一出嚟咧，呢個餐台啊。咁再入嚟之後咧，我哋係望到咧呢個位咧係一個客廳，一個客廳。咁成個電視咧，背景牆咧就好闊嘅。咁點解你見到你咁闊咧？因為正常嚟講，你會開發商到時交樓帶裝修嗰啲產品嚇，交樓嗰時咧呢個有個推拉門嘅，推拉門嘅。如果你業主唔需要嘅話咧，佢直接卜咗佢就變成咁噶啦。啊，而家大陸好多係封窗嘅，直接封嘅。咁佢個露台咧就好大嘅，個露台咧啊，你係睇阿 Nico 嘅手嚇。都有大概都有2米左右嘅露台㗎啦。開發商咧係將呢個位置咧就係做一個叫你有理解我哋叫偷面積嚇，將正常嚟講佈建嗰時咧就佈建到呢個位置。咁出邊咧設計嚟做一個花園，做個花園咁啦。咁而家咧就相當於到時你可以直接 book 出嚟推成咁啦嚇。咁我哋行到入邊，我哋入邊咧就有3間房嘅嚇。咁我哋一入嚟之後咧，右手邊咧第一間房咧就呢個係房嚟嘅，但係佢係做一個工作室咁樣啦，佢就咁嘅設計啦，係一間房嚟嘅。咁我哋嘅左手邊咧係我哋嘅客位，係我哋嘅客位。咁入邊咧佢見到咧就係如果帶裝修嘅話，其實咧呢個浴台又好，馬桶又好，呢個廁所嘅通門都好，全部有嘅。如果無配嘅話，就乜都冇嘅，你自己執嚇。咁我哋去到呢個位置嚟講咧，有一個隔離一間兒童房小朋友房咁都呢個房大概都有700方左右嘅，我哋摸得到嘅咁我哋入嚟之後咧，一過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咧係主人房。咁佢主人房咧嘅格局咧就好靚仔，唔似有啲即係啱之前我同你拍過咧，就其他盤咧，佢嘅廁所咧係對住個床頭啊嘛。咁呢個開發商咧就佢設計幾好咧，就廁所一出嚟之後咧，就對住個床尾嘅啫，咁變成咧成間屋嘅舒適度咧嘅格局咧就比較適合同舒適度會高好多咁你咪發覺到呢度係冇飄窗嘅冇飄窗嘅，冇晒飄窗嘅，因為呢度咧開發商 book 咗個飄窗位置。點解 book 到咧？一個空調機位咧，全部喺隔離，成條欄都係擺空調主機嘅。咁呢度變成咧就可以 book 咗佢，作為一個空間咧就又大咗啦，多咗2方啦都係差唔多2方度噶啦。嗱，咁而家咧我同大家報下呢個戶型係103方買41棟嘅大裝修嘅價錢係幾多？咁我Nico而家幫大家講下先。而家咧係底價係1408703蚊。咁呢個嘅首期嚟講咧係去到211305蚊就可以做到噶啦。咁月供咧就接近5000蚊到啦，4000幾蚊唔夠5000蚊啦，就可以供到呢層樓噶啦。咁我老細講過啦。交個朋友俾8萬蚊，俾翻我哋嘅業主，我哋嘅粉絲咁我哋樓價直接即係首期嗰度減得噶啦，你可以咁理解。21萬減8萬，基本上係講你俾13萬就可以得到呢間房噶啦。佢嘅物業管理費咧就係2萬4嘅。其實呢個管理費咧，我覺得係好優惠嘅。如果大家經常出去睇樓咧，應該知道中山、珠海都好，其實大多數嘅管理費咧係接近去到3萬一方嘅。咁呢個物業係維持緊以前講10幾年前嘅物業管理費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睇隔離嘅另一個戶型我哋而家咧到咗40棟嘅118方嘅門口咁其實成棟40棟咧都係2梯4戶嘅，同埋41棟一模一樣嘅。咁44棟咧都賣緊嘅，買一部分都咪全賣咯。嗰棟咧係2梯5伙，2梯5伙，呢度係2梯4伙咁我哋而家見到咧，而家呢個戶型咧係4房2梯2衛，咁佢係雙陽台，南北對流嘅2個陽台。咁佢咧同你講呢成個樓盤咧而家賣緊如果你諗住咧買河景嘅，就其實係向北嘅啫。咁如果諗住咧就買遠景咧就南向嘅。咁呢一次咧，我哋大家就睇睇一鏡到底一齊望下。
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幫大家報個價先。咁呢個價咧就係一個特價單位嚟嘅，咁係118方嚇。咁佢嘅原價係184萬嘅。咁而家開發商直接俾一口價1382321蚊。咁其實我哋大陸嘅首期咧而家降咗嘛，就15% 啊。咁計翻呢條單位咧係207348蚊。咁佢30年嘅月供咧就5736蚊。咁換句嚟講咧，你俾首期係207000幾啊嘛。咁我公司咧其實都好有誠意嘅，都同你講過啦。咁如果你買呢套單位咧，就冇批嘅清水，但係咧我哋公司咧俾8萬蚊俾你，用嚟做咩咧？你可以自己裝修嚟裝修啊，都冇問題嘅啊。咁總之嚟講咧，我哋公司做線下咧就好多年㗎啦，一路都做開咗應該有6-7年㗎啦，6-7年喺中山珠海呢一邊，咁都係做翻啲補貼俾翻業主嘅。咁呢一次都一樣嘅，我哋希望大家長長久久，你開心我開心。老闆講咗啦，齊歡啊先係最重要嘅。咁我哋咧，如果有朋友有興趣嘅，或者係有其他戶型想了解嘅，想睇邊度嘅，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或者係聯繫我啊。咁啊評論區都可以評論嘅。咁有咩嘢，我哋大家可以線上聯繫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